頭皮按摩究竟可唔可以生到頭髮？3秒鐘俾你哋諗一諗，究竟得唔得？答案係可以，不過唔係萬能。我係你哋嘅頭皮治療師阿 Vic。點解按摩頭皮可以幫你生到頭髮？第一，促進血液循環，送營養去到我哋嘅毛囊度。第二，放鬆緊張嘅頭皮，改善生長嘅環境。但係點解唔係萬能呢？第一就係救唔返壞死咗嘅頭髮。第二，要靠正確嘅手勢先有效。立即教你3個正確嘅手勢，點樣去做按摩頭皮。指腹畫圈，唔係指甲，係用指腹撳落去，再打圈。第二步，定點按摩，喺我哋嘅太陽穴，甚至乎頭頂位置，我哋全部都做定點按摩，按入去，再按，再打圈。第三步，往上提拉，由我哋嘅髮線位置打圈，慢慢向上移，進行一個提拉嘅動作，等啲養分可以送到我哋嘅頭頂區。想學多啲手法嘅話，記住 follow我，等我話你知。